好，我哋一齊去睇一睇今日嘅經文，就係箴言嘅3章5至6節。今日就係我哋嘅經文啦。好，咁我諗呢一節係經文，呢兩節經文應該對一啲信咗主一段時間嘅弟兄姊妹應該唔會陌生，但係請聽我讀一次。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倚靠自己的聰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，他必指引你的路。好，讓你一齊低頭去禱告。天父上帝，求神你指引我哋。今天嘅晚上，求神你向我哋講說話，讓我哋能夠明白、知道，亦都讓我哋能夠去遵行上帝你對我哋每一個人所講嘅說話。求神你幫助我哋，讓我哋進入你嘅話語嘅時候，都係專心一致嘅去聽你嘅道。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之祈求 ，Amen。嗱，19世紀咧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。19世紀咧有一個叫做 George Muller， 係一位基督徒。嗱，呢個都係好耐啦嚇，你見到100幾年啦，係嘛？咁點解我突然間提呢個 George Muller 咧？因為佢一生照顧咗數以千計嘅孤兒，因為佢開孤兒院啊。咁佢做咗一個好特別嘅決定。咁呢個咩決定咧？佢話佢喺上帝面前話佢唔會向人啊，佢就同上帝作咗一個承諾，就係話佢唔會向人募捐嘅。咁如果唔向人募捐就點咧？佢就將所有需要咧帶到神嘅面前去禱告啊，就好似頭先 passages 講話 ，He truly pray 啊，真實嘅禱告。咁有一日嘅清晨咧，孤兒院咧就冇食物，亦都冇麵包，亦都冇牛奶，更加嚟講係冇錢買食物，即係乜都冇。咁但係咧 ，George Muller 咧仍然召集一班孤兒院嘅細路仔，就坐咗喺餐嘅桌嘅旁邊，大家一齊圍埋一齊，然之後大家一齊去禱告，然之後 George Muller 做一個好驚人嘅禱告，就話我哋做一個謝飯禱。咁啲孤兒院同埋有份幫手啲話，哇，一粒唔係一粒米啊，一塊麵包都冇，點算咧？咁話，咁但係既然 George Muller 話要祈禱咯，咁咪祈咯。祈完之後，突然間門外咧就有敲門聲喎。咁點解咧？原來咧呢個人敲門，佢就話我琴晚一路都瞓唔着。呢個麵包師傅嚟嘅，開咗間麵包鋪。佢話唔知點解我一路都瞓唔着。佢話我好想去做麵包，咁做咗啲麵包出嚟，又突然間諗起孤兒院，所以於是乎咧，我就一早送嚟啦。咁佢呢個麵包師傅走咗之後咧，咁跟住過咗冇幾耐，有一個人嚟敲門。咁呢個人係送牛奶嘅。咁就點解會停咗孤兒院咧？原來佢話啊，啱啱佢嗰個嗰個馬車裏邊嗰啲嗰個 freezer 定乜嘢發生咗故障。咁佢係再運落去都去俾人咧盞啲牛奶會變壞。佢話經過孤兒院啱啱停咗喺度就壞啦，送晒俾你，費事壞。嗱，喺好多人嘅眼中，呢啲可能係剛剛遇着啱啱喺個巧合好似紙鷂撞飛機咁樣。但其實喺 George Muller 嘅眼中，呢個唔係巧合，呢個係神嘅信實嘅供應。而佢亦都有句好出名嘅如果大家有機會去上網，一定會揾到㗎啦。George Muller 呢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 quote 講咩咧？佢話 The beginning of anxiety is the end of faith, and the beginning of true faith is the end of anxiety。憂慮嘅開始就係信心嘅結束，而真正嘅信心嘅開始就係憂慮嘅結束。咁所以 George Muller 佢好明白基督徒咧作為信徒需要學習一個功課，就要聽神嘅指引同埋信神嘅供應，而所有嘅信實神嘅信實同埋指引咧，都唔係取決於我哋係咪睇到，係咪真係睇得到，而係取決於我哋願唔願意信靠佢。咁好似哥林多嘅後書5章7節就話：我們行事為人是憑着信心，不是憑着眼見。唔係憑個眼見，係憑住
你嘅信心。所以箴言3章5至6節今日所教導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就係神一定會引導我一啲全心全意信靠佢而完全順服佢嘅人，佢必會指引佢哋當行嘅路。但係首要嘅條件係乜嘢呢？首要嘅條件就係話我哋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，以至到在一切嘅行事上，我哋都要認定佢。嗱，從呢一節經文裏邊，我哋見到有兩個好簡單嘅命令，係邊兩個啊？一個正面，一個係比較冇咁正面嘅。啊，大家睇唔睇到係乜嘢啊？同呢個經文正面嘅就係專心仰賴耶和華，啊，英文就叫做 Trust in the Lord with all your heart。咁一個唔係負面啊，或者一個比較負面嘅命令就叫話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。Lean not on your own understanding， 你個 own understanding。嗱，呢個係呢個傳統嘅詩歌智慧書一啲平衡嘅句子。啊，簡單嚟講，你會見到有兩個嘅對比，一個就係信賴對唔住，仰賴上帝同埋依靠自己嘅聰明，又或者係信心同埋自主，又或者信靠主同埋自我主宰嘅一個嘅對比。咁作者係鼓勵讀者咧要調整佢哋嘅心態，以至到佢有正確嘅心態咧，就會作出一啲行為上嘅改變，因為行為本身反映到你嘅心態，而行為本身係俾心態所 motivate 嘅，即係話你嘅行為係反映到你究竟個心態係點樣樣。咁而印度咧有一個好出名嘅金地啊，咁佢有個名句嘅啊，你會見到係咩咧？嗱，你會見到啲字比較細啊，我讀出嚟俾大家聽啊。Your beliefs become your thoughts, your thoughts become your words, your words become your actions, your actions become your habits, your habits become your values, your values becomes your destiny。啊，中文係咩咧？嗱，就咁翻一翻係咪？你個信念成為你嘅思想，你嘅思想成為你嘅言語，你嘅言語成為你嘅行為，你嘅行為成為你嘅習慣，你嘅習慣成為你嘅價值觀，而你嘅價值觀將會成為你一個終極嘅命運。嗱，甘地佢呢度強調就話，我哋嘅行為，正如頭先講啦，係直接反映到你嘅心態。而心態咧係包括咗你嘅思想嘅模式、你嘅思維嘅模式同埋你嘅價值觀。所以甘地話有正確嘅心態就只會自然帶嚟好嘅行為噶啦，係咪咧？嗱，咁所以佢認為有好嘅行為就自然會有好嘅終極嘅命運，有好嘅結果，係咪咁樣咧？咁但係我哋頭先翻去箴言嗰度第5節，佢唔係咁講喎。佢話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，唔好 lean on your own understanding， 唔好依靠你自己嘅悟性。你悟性出嚟嘅嘢未必一定係啱嘅。所以點解呢度講話不可依靠你自己嘅聰明就係咁嘅意思啊？但係亦都帶出另一個問題，就係話唔好依靠我哋嘅聰明。咁係咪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唔好相信自己對普遍理解嘅事？又或者我哋係咪逢係我哋諗到啲乜嘢，或者我哋自己come up 咗啲嘢，我哋對自己所諗嘅嘢產生咗質疑，或者我哋會有個 second guess？又或者會唔會就係上帝叫我哋放棄自己嘅獨立思考咧？即係其實唔需要有咩獨立思考嘅嚇，諗都唔使諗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嗱，係咪咧？嗱，喺我哋探討呢個意思之前，讓我哋再一次翻去第5節，我哋要專心仰賴耶和華 ，Trust the Lord with all your heart， 用你嘅心去專心去仰賴喎。咁專心仰賴係咪即係話 follow your heart？ 有冇大家聽過？有冇呢句説話？有好多時候到咩抉擇啊，就話 follow your heart。
好多時候可能有人同你分享話：哎呀，我唔知要唔要呢個男朋友好，或者邊個女朋友好。咁跟住你個朋友就話：Yeah, go ahead, follow your heart。跟你個心做，想點就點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往往喺我哋人生嘅時候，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，話 follow your heart，往往好奇怪就做出咗好多喺我哋人生一啲後悔嘅決定。有幾多個少女去 follow your heart， 於是乎中學畢業就成為單親媽媽啦。有幾多嘅配偶話 follow your heart， 有幾多個丈夫，有幾多個妻子話 follow your heart， 於是乎就離開咗呢個婚姻，拋妻棄子或者拋夫棄女，係嘛？ Follow your heart，right？ 跟隨你個內心啊嘛。咁所以似乎我哋嘅心話俾我聽咧，唔係帶領我哋去走向真理，而係我哋嘅心話俾我聽，我哋想要乜就乜，想做就去做啊！以前香港有個廣告啊，好耐㗎，你哋未出世啊，我出咗啦。咁就話想做就去做，後尾俾人鬧啦，於是乎咧就改咗話應做就去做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廣告咧改咗呢個之後咧，佢啲產品就一落千丈，冇人買㗎啦。想做就去做，就好多人買嘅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想話俾大家聽咧，信唔信信不信由你啦。Believe it or not。好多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唔清楚知道上帝嘅心意。好多時候我哋知道嘅好清楚添。特別信咗一排嘅基督徒，我哋好清楚知道上帝嘅價值觀，亦都好清楚知道上帝佢個心意係點。但係我哋往往個決定咧就係唔想仰賴耶和華，我哋嘅選擇就唔去仰賴神。點解咧？嗱，我俾一個俾一個我自己遇過嘅例子啦嚇，俾大家分享。可能 PJ 都知添，唔好講啦嚇。有一個中年嘅女子，佢嫁咗俾一個好糟糕嘅人，好差好真係，我覺得呢個人個品行同埋個品格都不好嘅。好啦，咁啊決定嫁咯，咁啊嫁咁跟住佢嫁之後咧，咁問佢啦，點解你做出一個咁嘅決定咧？你唔去問下你啲朋友啊、小組裏邊嘅弟兄姊妹啊，又唔問下你嘅父母親啊，又唔問下牧師嘅意見嘅？有個師母想去同佢傾咧，佢特登運路走添，就避開個師母喎。好啦，咁你估下佢答案係乜嘢？即係問佢哋點解你都唔徵求下人問咧？你又唔係好熟佢，咁你就去嫁啦。咁佢個答案就話：well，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問咧，你一定會勸我唔好嫁嘅。咁得意嘅。咁簡單嚟講，就係好多時候我哋知道原來上帝係點樣嘅，但係我哋唔願意去仰賴，因為我哋知道上帝嘅心思同我哋嘅心思唔同，神嘅意念同我哋嘅意念不一樣。咁所以我哋雖然知道，但係我哋卻執意抱緊我哋自己嘅信念，我哋自己嘅思想，而呢啲信念同埋思想好自然就成為我哋心目中嘅偶像。咁所以我哋就唔願意去將呢啲思想、呢啲意念交上俾我哋嘅上帝，因為我哋嘅上帝最中意就係拆毀我哋心裏邊嘅偶像。而事實上，上帝好多時候所要我哋所做嘅事咧，都唔係讓我哋能夠有一個好透徹嘅理解，我哋都唔明嘅。就好似亞伯拉罕叫你離開本族本家做咩咧？又唔話俾你聽，我邊淨係叫你咁樣做。咁所以有陣時我哋都唔明白上帝嘅心意，而且上帝往往要我哋做嘅事，好似係違背咗我哋個墮落本性嗰個傾向。我哋本身係想做呢樣嘢噶嘛，咁但係我哋又知道上帝叫我哋唔好咁做。正因為咁樣，我哋普遍係好難去專心仰賴同埋信靠上帝嘅。咁好啦，咁點算呢？
咁點算啊？嗱，我哋再一次嘅翻去經文啊，專心啊，睇一睇專心呢個字。心喺呢度其實唔係講緊我哋個情緒，唔係我哋嘅意志，唔係對唔住，唔係我哋嘅情緒，唔係我哋嘅 emotion，係我哋嘅意志，我哋嘅思想，係我哋整個嘅內在嘅生命，即係話我哋全人去信靠。換句話講，專心就係話我哋盡心盡意盡性，我哋全心全意一心一意咁嘅意思。咁另外啦，咩叫做倚靠咧？嗱，倚靠咧，其實喺原文咧就話我哋倚靠一啲有重量嘅東西。嗱，呢個意思即係話簡單嚟講就好似我哋倚靠一啲拐杖，係可能有啲老人家需要一啲手杖或者助行架嚟到維持佢身體嘅平穩，以至到防止佢哋會有跌倒嘅一啲輔助嘅工具，即係一啲 staff。咁如果將兩個綜合起來，咁解專心仰賴耶和華，唔好依靠佢自己嘅聰明，就係話我哋將全部嘅心思意念交託喺神度，全然嘅仰賴佢，讓佢神嚟到掌管我哋一切，唔係靠我哋自己個信念，唔係靠我哋嘅情感，唔係靠我哋嘅知識。呢個就係意味着我哋唔需要弄清楚所有嘅事情，而係讓神引領我哋生活各個嘅層面，就唔係依靠自己嘅聰明啦。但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好習慣去依靠嘅。我哋習慣依靠自己嘅經驗啦，依靠自己嘅判斷啦，依靠自己嘅能力，依靠自己嘅分析。啊，往往都係分析咗先。呢啲可能都有些少嘅價值，但係決不能去取代神。啊，其實我哋都作為信徒啊，我相信都唔難了解人嘅視野係好有限，人係好有限嘅。如果同我哋嘅上帝相比，單憑呢一點，我哋就知道自己有局限。我哋應該知道，我哋應該要 acknowledge our limitation， 係咪？我成日都講啊，有陣時同我同 Mary 講話，佢叫我做呢做嗰樣，我話我做唔到咧，佢話點唔得啫？咁我話 I'm simply acknowledging my limitation。其實佢叫我倒垃圾啫，我整蠱佢啫。嗱，呢個咧就好似但以理同埋佢三個朋友同埋巴比倫嘅智慧人嗰啲 wise man 嗰啲比較。嗱，如果我哋睇但以理書嘅第2章咧，你會見到巴比倫嘅智慧人當時尼布甲尼撒王有個夢境，於是乎佢就召集咗所有嘅智慧人啊，喺NIV 就譯做呢啲 wise man。咁於是乎呢啲 wise man 同埋但以理嘅智慧裏邊咧有一個好大嘅差異，就係呢啲巴比倫嘅智慧人咧，佢係依賴住個人嘅典籍同埋人嘅傳統，但係呢一啲典籍、呢啲典故、呢啲傳統係幫唔到尼布甲尼撒王嗰個夢境嘅內容，毫無幫助。但係但以理嘅智慧咧係源自神嘅啟示，所以一比較之下，你會見到高下立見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喺但以理書裏邊，但以理係咁講嘅，佢話神嘅名係應當稱頌嘅，從亙古直到永遠，因為智慧能力都屬乎他。他改變嘅時候，日期廢王立王，將智慧賜予智慧人，將知識賜予聰明人。他顯明深奧。對唔住，他顯明深奧隱秘嘅事，知道暗中所有的，光明也與他同居。我列祖嘅神，我感謝你，我讚美你，因你嘅智慧才能賜給我，允准我們所求的，把王的事給我們指明。唯有神嘅智慧先至能夠揭開生命嘅奧秘。唯有神嘅智慧先至能夠透過佢忠心嘅僕人嚟到顯明神嘅知識，同埋顯明俾人所當走嘅路，以至到能夠拯救到我哋。其實
我覺得咧，仲有一個好令人心神領會嘅一個例證，乜嘢叫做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，專心仰賴耶和華咧？就係喺路加福音呢個無資財主嘅比喻啊！大家記唔記得無資財主啊？有人點頭非常好，感謝你。有冇人唔知㗎？唔知唔緊要。嗱，呢度個經文有啦。咁啊講咩咧？有個財主好豐盛嘅，喺個田就出咗好多嘅田產。咁佢點算咧？我有咁多資產，即係有咁多錢啊？點算咧？啊，佢又唔會分啲俾你嘅喎。依家人都係咁噶啦。咁佢就話點咧？我拆咗個倉，然之後咧就起個更大嘅。咁於是乎就收藏我啲糧食同我啲財物。然之後就話：哇，讓我安安日日地吃喝快樂吧。咁點知第20節神話咩啊？神話無知嘅人啊，今夜必要你嘅靈魂，你所預備嘅要歸誰呢？凡為自己積財嘅，在神面前卻不富足的，也是這樣。正因為咁樣，喺馬太福音嘅6章19至20節，耶穌再一次提醒大家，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，不要為自己積攢財寶喺地上，地上有蟲子咬，能銹壞，也有賊挖掘窿來偷。只要積攢財寶在天上，天上沒有蟲咬，不能銹壞，也沒有賊挖掘窿來偷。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，係要信靠我哋嘅主。嗱，咁呢個咪話信靠上帝，就意味着我哋唔需要負上任何嘅責任去思考我哋一啲行動嘅方案呢？一話意思即係話我哋唔需要諗啦，交俾上帝咁咪算咯，啊乜都唔諗。但係其實呢個唔係咁意思，而係叫我哋將我哋嘅心意或者我哋嘅心思，或者我哋喺好多嘅做決策之前，係將上帝擺喺我哋嗰個核心，或者擺喺我哋嘅中心裏邊，以至到我哋能夠培養出一個專心信靠耶和華嘅心志，摒棄咗我哋自以為是、自我中心、偏行己路、自以為對嘅心態。自以為對嘅心態。我記得多年前咧，我同阿 Mary 咧去咗一個喺三藩市近住 City Hall 啊，我以前喺 City Hall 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近住 City Hall，好似喺 Golf 街，依家好似冇咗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嗰個叫做咩咧？叫做 Dining in the Dark。咁你可能問咩嚟㗎？你估係乜嘢嚟？嗱，我真係覺得唔知點解佢會依家冇咗。我覺得我嗰個俾咗我一個好勁個一個 experience。咁係咩咧？嗱，呢間餐廳個特色咧就係話黑掹掹嘅，大家估到啦。點解黑掹掹？大家知唔知？就因為呢間餐館係做社企嘅，佢請晒所有嘅 waiter 或者 waitress 係失明嘅、盲嘅、係瞎眼嘅。嗱，我唔知炒餸嗰個係咪瞎眼啦，我唔知啊。咁總之就係嗰個waiter 同埋 waitress 嘅侍應咧係失明嘅。咁所以一去到咧，我哋先點菜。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個 waiter 就帶我哋走入個餐廳，咁咧嗰個餐廳好黑嘅，伸手不見五指，亦都要大家有個承諾，就話你唔可以攞電筒啊，唔可以攞 iPhone 出嚟照。咁好啦，當我一踏入呢個場景，哇，乜都睇唔到，咁唯有就聽嗰個失明嗰個侍應嘅指引。咁佢就話嗱，你行前幾多步，行幾多步。咁佢都知我同阿 Mary 驚㗎啦，咁佢就慢慢溜我哋傾偈，即係等我哋 relax 下。你喺邊度嚟㗎？乜乜乜啊，乜嗰啲咁嘅嘢啦。咁我就好驚，佢一步一步行。咁佢會，但係佢知道佢失明，但係我喺佢後邊啊嘛，即係 Mary 行先，跟住到我啦。但係佢知道我大概個 distance 嚟佢幾遠，因為我唔係大踏步咁行啊嘛，我唔係行得慢。咁其實我已經唔見咗佢哋行下，我聽到佢哋個聲喺前邊，咁於是乎佢就等埋我，咁然之後慢慢咧佢帶我入去，我帶我同 Mary 入去嗰個台嗰度，然之後話俾我聽嗱，呢度你行幾多步有座位，你慢慢坐啦，
前面有張凳，啲刀叉喺邊度，咁咧佢就睇得見。咁佢係引領緊我走我人生嘅道路啦。咁我從我裹足不前到我慢慢緩緩學步，到我真係放心嘅聽從，去信任呢個失明嘅侍應，其實係一個逆轉嚟嘅。因為我先睇到嘢，佢睇唔到嘢啊嘛。但係去到呢個餐廳嘅時候，係一個逆轉，就係佢睇到嘢，我睇唔到嘢。咁所以我唔能夠依靠自己，因為當時講我係瞎眼嘅，佢先至係開眼嗰個。佢能夠喺黑暗中帶我行走，佢亦都知道前面個道路係乜嘢。嗱，我諗呢一個經驗話俾我聽，亦都係話俾大家聽。箴言嘅意思，唔好依靠自己聰明。我諗就係咁嘅意思，因為你根本睇唔到前面人生嘅道路，你需要一個真光嚟到帶領你，而呢個真光就係主耶穌基督帶領你走呢個人生嘅道路。如果你自以為是嘅，自己去繼續行嘅，你可能走向一個絕路，奔向滅亡。唯有認定咗自己係睇唔透呢個人生嘅，我哋先至能夠全然去信靠呢位愛我哋嘅上帝，我哋先至能夠行喺一條正路。但係我哋信靠嘅時候，必須要持續地信服，我哋要持續，唔係一兩次就咁算。喺一切嘅行事上都要認定佢。第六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在一切行事上都要認定佢，佢必指引你嘅道路。認定咧，根據原文呢個意思咧，即係話知道，但係唔係頭腦上嘅，唔單止即係話唔係淨係理性上嘅知道，而係你喺行動上要承認、要順服佢，要認定上帝，即係話你喺行動上要承認佢係主，要順服。而呢個順服個應許就係咩？神會必指引你嘅道路。嗱，好多時候咧，當我哋好快咁讀一段經文嘅時候咧，我哋好自然就講話掂啦。總言之，我哋認定咗神啊，神就會讓我哋事事亨通啊。只要我哋時常謹記有上帝嘅啊，我哋過一個敬虔嘅生活，咁咧我哋就會凡我們所作的盡都亨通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即係通常我哋睇就話掂啦嚇，總言之有主帶領掂啦。但係呢個唔係個經文嘅意思啊，亦都唔係佢個本意。呢個意思唔係代表我哋信靠主咧就揾到個理想嘅職業，唔係代表我哋只要信靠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有好嘅人生嘅伴侶，唔係代表我哋一帆風順，亦都唔係代表我哋一定能夠飛黃騰達。點解咧？因為提摩太後書3章12節話俾我哋聽，凡立志在基督耶穌裏敬虔度日的，也都要受逼迫。嚇！咁咩意思啊？咁究竟串埋一齊呢個經文咩意思？唔係過敬虔就得噶啦咩？嗱，其實簡單嚟講咧，箴言呢個3章5至6節嘅意思係 focus 落去道德上嘅事情，係我哋所做嘅合唔合乎聖經嘅原則，我哋嘅行為上。咁樣做嘅時候，先至會獲得指引，就唔係針對啲職業或者配偶呢啲咁嘅嘢。喺你一切嘅行事上，我哋應該以耶穌基督嘅品格為標準，作為考量。讓我再一次重申啊，呢節經文唔係保證我哋人生冇困難。當我哋嘅生命如果行喺上帝嘅道德嘅秩序當中，上帝喺我哋人生嘅路上會賜予我哋方向，保證會將我哋指引到佢所預定嘅目的地。但係我哋亦都必須明白，行喺順服上帝呢個義嘅道路上，唔係立竿見影，唔係即刻有嗰個 immediate 嘅 result， 唔係即刻㗎。你會見到喺創世記第39章嘅約瑟為例。佢當時嚟講，俾阿波提佛
嗰個太太係嘛，誣告佢係話要我想叫佢同寢，佢唔肯同寢，跟住佢走佬啦。咁啊做得好啱啊，係咪？喺道德上好啱。咁但係佢咁做嘅時候，即刻就帶來牢獄之苦。所以喺短期內係受苦嘅，但係喺長遠嚟睇，佢所走嘅道路，你會見到係得到上帝極大嘅祝福，對唔對啊？神應許我哋嘅你的路，嗱，你見到佢指引，必會指引我哋嘅道路。神嘅應許指引我哋道路咧，佢係指引啫，未必有所有嘅答案。神俾咗個方向我哋，但係未必有所有嘅解釋。神俾到我哋同在，但係唔等於我哋嘅人生唔會有風浪。大家應該用 GPS 㗎嘛？有邊個唔用嘅？嗱，如果大家用 GPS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去到一個陌生嘅道路，尤其以前我成日 travel 嘅，咁個 GPS 梗係話 go straight，咁佢就好多時候唔會話晒俾你聽嘅嚇。咁當然依家我哋可以上網就知道晒整個旅程啦。咁但係咧，好多時候佢就話俾你聽，去到邊度轉左，去到邊度轉右。咁有陣時咧我咧同阿 Mary 都係㗎啦。嗰陣時覺得咦，呢條路咁塞車嘅，或者咦點會轉呢度㗎？呢度唔夠快。咁變咗佢有陣時用翻自己嘅意思咯，咁啊反為會變咗迷路嘅喎，好得意嘅喎。咁我覺得神都係咁樣，佢係神睇到人生所有嘅面貌，而我哋只係見到眼前嘅一步，所以我哋要順服佢嘅指引。而更重要嘅，正如我頭先講，呢個順服必須要持續。如果你唔順服聽 GPS 嘅話時候咧，你未必去到個目的地。所以我哋喺我哋嘅人生嘅道路上嘅時候，我哋要順服，持續地去順服上帝嘅指引，因為信仰本身係一個堅持，本身就係一個持續。我多年前咧，好多年前啦，真係唔知有冇幾廿年啦，真係。咁我去 business trip 去Washington 去 Seattle， 咁有個地方叫 Gig Harbor， 大家知唔知啊？我哋去過未嘅 Gig Harbor 唔係 Pearl Harbor， 唔係珍珠港啊，嗰個叫 Gig Harbor。咁嗰陣咧，我有一個大客，其實唔係大客，係一個 potential 嘅 customer，big customer。咁佢已經同我 competitor 咧就已經差唔多 making 個 deal 啦，就套用阿 Donald Trump 個 strike 嘅 deal。咁我就想去搶呢個生意過嚟，就唔係咁講嘅，即係想攞生意啦，總之。咁我係話我係見你好唔好啊？還你我去啱西雅圖。咁佢就話唔係唔得，但我好忙。我最早咧佢話我最晏8點半，佢不如話8點見我。我話大佬唔係話8點，即係西雅圖嗰陣係天冷，好慘噶嘛，好凍嘅嗰陣，我天冷去。咁我話8點半得唔得？佢話得。咁於是乎我就去見佢啦嚇，想要呢單生意啊嘛。咁嗰陣天冷啊，正如我講又凍喎，我仲記得依家嗰個情景，又凍又盛。咁好彩我着咗好厚嘅衫，咁又黑嘅喎。大家知唔知西雅圖好黑㗎？如果唔知咧，你試下即係5、6點去，因為嗰陣我要見到我5、6點起身啦，我6點就要開車啦。咁西雅圖又會早3點半咧就黑晒咁滯㗎啦。anyway 啦，咁我晨早去5點又凍。又唔識路，咁啊跟住個 GPS， 咁個 GPS 咧就突然間叫我去直去，咁因為太黑啦嘛，我淨係見到咧，當時嚟講我又戴錯咗個眼鏡，唔係老花係唔夠度數，未配過新嘅，咁我就見到點解佢成日懟我落個水，因為我見到啲黃藍色嗰啲啊嘛，佢叫我 go straight，咁我心諗啊，哇你害我喺西雅圖嗰度。個海跳落個海度，咁梗係唔去啦，係咪？正常人都唔去啦。咁於是，我再兜個圈，係咁兜咗幾個圈。我話喂唔掂喎，我就咁兜落去，我遲到喎。咁我真係做唔到生意喎。咁我突然間見到前面有架車咧，佢直去喎。咁我話咦，點解佢肯去個水嗰度嘅咧？咁我話跟住佢先睇到佢跌落海先啦，唔係我啊嘛，係嘛？我睇到啊嘛，起碼。咁我跟住去咗之後咧，我突然間見到一個收費亭喎。咁我而家咁得意嘅咧，咁跟住佢走咗咧，跟住我去到，
咁我直接同佢講話，同嗰個人講啦，我去 Gig Harbor 點樣去㗎？係咪兜翻去邊度？我行錯路啊！咁佢就話 Come on in，come on in。咁我嚇前面水嚟嘅喎。佢 No，there's a ferry，you take the ferry，do。咁佢話嚇，原來叫我去搭渡海小輪。咁我就兜咗幾個圈，我就唔信個 GPS 啊嘛。咁所以我咪死都唔去咯。原來佢叫我去架車駛上個渡海小輪嗰度咧，咁就去到 Gig Harbor。Gig Harbor 有一個島嚟嘅嚇，就係叫嗰個島咧，其實中文叫你揾佢唔到。咁所以咧，我終於去到啦。咁但係同呢個經歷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話有陣時我哋睇唔到前面嘅道路，但我哋要信靠上帝。因為如果我哋行喺上帝嘅心意當中咧，始終上帝會帶到我哋去個目的地，就好似我呢一個經歷咁。只要我信靠呢個 GPS， 原來唔係叫我跳海，係叫我搭渡海小輪，讓我能夠安然地去渡過。就好似 George Muller 咁樣，佢一早喺個早餐嘅桌前，佢有好多個孤兒喺度等緊有早餐，咁佢應該值得憂慮啊！因為櫥櫃空嘅口袋又冇啦，眼前亦都冇咩解決嘅方法。喺人嘅理性嚟講，佢應該焦慮，但係按人嘅智慧，當然佢會應該害怕。按人嘅計算，亦都一切似乎冇乜希望。但係 George Muller 佢相信神，佢唔係相信自己。結果再一次神彰顯咗佢嘅信實。嗱，今日咧，我相信大部分人都唔係開孤兒院啦，係咪？但係每一個信徒可能都要面對佢自己嗰個空桌餐，或者呢個空桌餐係一個令人擔憂嘅一個家庭嘅關係，或者一個充滿壓力嘅工作，一個健康嘅問題，一個財務嘅壓力，一個侍奉上嘅挑戰，或者你正在喺人生個三叉路裏邊。或者今日嘅你睇到一個空嘅桌餐，但係神睇到嘅係即將要送嚟嘅麵包同埋牛奶。你可能睇唔到答案，你亦都可能唔明白上帝喺度做緊啲乜嘢，你甚至唔知道下一步係點樣走。但係箴言提醒我哋，神冇要求我哋要所有嘅事情都要弄清楚、弄明白。神只係要求我哋一件事，就係我哋要仰賴佢，要信靠佢。George Muller 唔知道麵包幾時嚟，佢亦都唔知道牛奶幾時到，但係佢知道一件事，就係神係可以仰賴嘅。呢個就係箴言3章5至6節今日嘅核心嘅信息。問題唔係我哋睇唔睇到前面嘅道路，而係我哋能唔能夠信靠嗰位睇得見前路嘅上帝。或者今日神唔會將我哋10年嘅計劃話俾我哋聽，但係佢邀請我哋將我哋嘅手放喺佢嗰度當中，憑信心踏出一步，讓我哋能夠全心嘅去信靠佢，持續嘅去順服佢，就好似 George Muller 一樣。所以無論今日你帶住咩嘅重擔到上帝嘅面前，或者你明天唔知要面對有咩嘅挑戰，請你再一次去咀嚼箴言呢句說話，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，在一切嘅行事上都要認定佢，他必指引你嘅路。George Muller 所信靠嘅神，就係我哋今日所敬拜嘅神。神從來都冇改變，佢仍然信實，佢仍然會指引，佢仍然會供應，佢仍然值得我哋全心嘅信靠，佢仍然值得我哋全心嘅依賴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嘅話係我哋嘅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。詩篇119:105。讓你一齊低頭嘅禱告。
親愛嘅天父，我哋感謝你喺箴言嘅3章嘅5至6節，再一次提醒我哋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。而好多時候我哋好似睇環境，好似世人一樣靠自己，因此我哋心中充滿咗憂慮，充滿咗好多嘅忐忑，充滿咗好多嘅不安。主啊，求你赦免我哋，常常都想用自己嘅能力嚟到掌控人生，嚟到掌控未來，卻係忘記咗上帝，你先至係嗰位掌管萬有、掌管將來嘅主。求你賜俾我哋好似 George Muller 一樣嘅單純嘅信心，即使我哋睇唔到答案，仍然願意相信你；即使道路唔明朗，我哋仍然願意去跟隨你。今日啊，如果有弟兄姊妹正在面對家庭嘅難處、工作嘅壓力、健康嘅挑戰、侍奉上嘅重擔，或者人生嘅重要嘅抉擇，求你幫助佢哋將一切交託喺你嘅手中，讓我哋深深相信你係嗰位信實嘅神，你必會按照你嘅時間，會按照你嘅方式嚟到指引佢哋前面嘅道路。願我哋每一天學習，我哋一切喺行事上都能夠認定你，以至到能夠經歷你奇妙嘅指引、奇妙嘅帶領，同埋一個豐盛嘅恩典。我哋咁樣感恩禱告，乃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，Amen。